咁今日啦，好歡迎大家嚟到我係中信證券 Co-Living LPF 共居宿舍有限合夥基金嘅基金說明會嘅。咁今日咧，我哋咧會係以廣東話進行啦。如果係普通話朋友咧，咁我哋之後都會有普通話嘅 section 去俾翻大家嘅。嚇，咁今日呢個Co-Living LPF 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個內容啦，就會講翻，包括係點解我哋會成立呢隻 LPF，點解同埋佢嗰個 structure 啦，究竟係點樣俾翻投資人嘅一個唔同嘅分配同埋保障，咁同埋我哋希望我哋做到一個點樣嘅目標嘅。嗱，一開始啦，想俾大家咧了解翻我哋其實 ultimately 呢個基金咧，可以想做到啲乜嘢咧？就係咧，我哋希望成為一個受到學生、家長同埋學校都信賴同埋喜愛嘅香港宿舍品牌嘅。咁呢樣嘢咧，其實咧而家香港暫時係冇呢樣嘢嘅，係冇呢樣嘢嚇。咁我哋係希望會做到呢個咁嘅角色嚇，咁樣嘅效果出嚟。咁點解我哋要做香港學生宿舍咧？咁而家其實香港嘅叫做學生宿舍或者我哋教育嗰個環境嚇。究竟有乜嘢嘅因素令到我哋覺得，咦呢一個係值得去投入嘅一個方向啊？好啦，嗱，我哋先嚟睇下一個叫做數據先。嗱，第一個數據咧會係呢個中原城市指數嘅，中原城市指數 CCI 啊。咁呢個 CCI 大家就其實呢幾年啦都會見得到啦，嗰個樓市係個數據係不斷咁樣向下啦。咁與此同時咧，但係咧你會見到一個租金嘅指數咧就係向上嘅喎。即係或者即係跌完落嚟之後回升翻，其實咧就嚟去創新高啦。咁咩原因？究竟咩原因？大家知唔知或者有冇諗過？喂，其實發生緊咩事咧？香港呢個環境，大家話經濟差，啲人又走嚇，但係租金又唔係咁樣嘅畫面嘅喎。睇下現場有冇朋友即係有咩睇法先，或者嗱，如果online 嘅朋友咧，你哋其實咧都可以咧，我哋有互動嘅，咁大家咧就喺聊天嗰度啦，隨時都可以即係打啲字去問問題啦，又或者係即係做翻啲回應都好嘅。嗱，咁啱啱都有幾位新嘅朋友入到嚟嘅，係啦，咁就提翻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講緊個 background 嘅，講緊 background 就係話點解我哋要做學生宿舍？點解我哋要做學生宿舍？好啦，咁唔賣咁多關子啦。嗱，咁其實咧，我哋嘅睇法咧就係話，呢幾年嚟咧，其實有好多嘅非本地人口咧係進入咗香港嘅。嗱，咁包括就係各項嘅人才政策啦，譬如高才、專才、優才。與此同時咧，亦都咧係有多咗好多嘅外地學生，亦都有外來嘅勞工係去嚟到香港嘅。咁呢方面嘅簽證就令到咧，其實咧呢啲個叫做人數係增加。咁而呢啲外來人口咧，其實佢係一開始就未必會選擇去買樓啦。雖然佢有個居住嘅需求，咁而家佢哋就更多選擇一個租住嘅。咁譬如話學生或者外來勞工，咁未必有呢個能力。咁就算係專才、高才、優才，咁佢哋可能都會睇定啲，有各種嘅考慮。嗱，咁呢度就會另一個方向啦，俾大家睇一睇，就係話出租房屋嘅數量，其實相對於新增嘅呢個叫做外來人口嘅需求咧，其實都有一個幾大嘅缺口嘅。咁當然啦，有部分呢啲數字咧，其實佢可能係攞咗個簽證，未必真係長期 stay 嚇。咁但係如果你話學生同埋外勞嘅，我哋淨係呢個部分咧，其實加埋啊都有700萬人。咁但係根據翻政府嘅數字啦，咁出租房屋咧其實萬幾間嘅啫。咁你話兩個人一間、3個人一間嚇，咁可能都未必夠，可能要4、5個人一間先至除得開呢個人數啊。咁當中咧，我哋想特別咧係注重講係學生呢方面嘅來港學生呢度嘅，因為咧我哋見到咧就係話未來幾年咧，其實嚟港讀書嘅學生係會大增嘅。咁有幾個因素啦，第一就係香港本地嘅形勢啦，咁呢方面就令到個學位供應係增加啦。
第二方面咧就係中國同埋國際嘅形勢啦，就令到咧對我哋香港嘅學位嘅需求咧，亦嘅一個增加嘅。咁同時咧見到呢一個情況底下啦，香港政府嘅政策咧，亦都係支持去令到個供應同需求咧係增加嘅嚇。咁啊創造呢個市場啦。咁啊睇一睇啦，嗱具體睇睇究竟係咩細節嘅因素啦。咁首先香港方面啦，咁個出生率咧其實咧。十幾廿年前都開始慢慢一路係低嘅啦，咁而家咧啲大學生咧，其實啊個數量咧適齡嘅都係一路減少緊。咁如果譬如話即係大學嘅學位不變嘅話啦，即係最簡單啊，咁其實就係呢個因素咧，都已經會令到非本地嘅學生咧嘅數量咧係會增加嘅，即係你畢竟你要填翻嗰啲個學位，你唔會話空咗佢啊。咁另一方面啦。咁香港嘅經濟都係需要轉型嘅，咁其實我哋都見到之前嘅好早10年8年過去嗰10年，旅遊零售啊、貿易物流啊呢啲都係支柱啦嚇。咁但係因為各種嘅因素啦嚇，可能美元強勁，可能係國內嘅消費更加價廉物美等等嚇，咁呢啲都係經濟差好多。咁但係咧，我哋香港都有啲優勢產業嘅，咁其中教育行業咧就絕對係一個，咁變咗。咁大家即係要去揾工去做嗰個行業嘅時候，咁其實都會係容易去加入呢個行業啦。咁所以我哋係有可以提升呢個供應嘅。咁啊好啦，你話我有開好多學校學位，咁有冇人讀咧嚇？咁呢一方面咧，我哋見到咧，其實咧嚟自中國國內學生嘅需求咧，其實係有即係不斷嘅一個增加近年嚇。咁首先就係以往就好多都會去歐美去讀書啦，就算中國嘅家長學生，咁但係近年就因為地緣政治啦、中美關係啦，咁其實咧都係會少咗去西方國家，即係多咗擔心啊，譬如話治安啊等等嘅問題。咁另一方面就錢啦，啊錢就係經濟呢年都差咗啦嚇。咁差咗嘅時候。咁啊，即係勒緊荷包，咁啊俾少啲，咁啊，所以都會揀可能香港會係相宜啲嘅一個選擇。而香港除咗你話頭先平啲之外，咁其實佢無論係學術嘅嗰個水平啦，又或者我本身城市嘅一個質素國際化啦，都係咧可以吸引到內地嘅家長嘅。嗱，咁喺政策方面咧，咁其實咧，無論係2023年同2024年啦，即係過去2年嘅政府嘅施政報告咧，都有唔同嘅政策係配合為咗打造香港成為一個國際專上教育樞紐嘅呢一個叫做方向啦。咁2023年咧就已經提到啦，頭先講嘅就係話政府資助嘅專上院校非本地學生嘅限額咧就會提升1倍去到40%嘅，即係本來。資助學校嘅學額咧，得20%係俾外地嘅啫，80%係要俾本地嘅。咁嚟緊即係2024、2025學年咧，就會係40%可以俾外地，60%就係即係本地咁樣嚇。咁你見到多咗個 double 嘅，多咗個 double。咁當然唔會話1年之間就多咗個 double 嘅嚇。咁啊，啲學校都要時間去。即係去轉變同埋適應或者招生啦，咁但係就係話，即係可以見到就係未來幾年，咁呢件事就係會多個 double 啦嚇。咁但係呢度咧就係講緊資助嘅專上院校啫喎。咁其實咧香港都仲有一啲叫做直資或者係自費嘅專上院校嘅啊。咁政府亦都提到啦，咁呢度會係完善自資嘅專上院校嘅一啲監管嘅質素啦，亦都會發展北部大學嘅都教育城嘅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啦，咁學生多咗咁多啊，學生多咗咁多，咁其實宿舍方面係咩情況咧？因為好多大學啦，其實佢哋本身都有配宿舍嘅，嚇配有宿舍嘅。咁我哋先睇目前嘅情況，上面嗰條巴就係目前嘅情況。目前嘅情況啦，就係6.42萬嘅一個學生嘅大學嘅學生嘅嚇。咁呢個數字啦。咁其實咧就見到我哋個宿位咧，只係得3.76萬個嘅，3.76萬個啊，所以呢6.42萬咧係非本地學生啊，講清楚啲嚇，唔計本地嘅，你非本地學生係6.42萬，咁而宿位咧3.76就係本地同非本地都加埋噶啦，因為本地啲學生都想去住下宿舍噶嘛。咁未來10年咧，咁會點咧？咁頭先講過啦，非本地嘅學生會增加個 double 啦，12.84萬。咁但係整體嘅大學提供嗰啲宿位咧，其實咧
都只係能夠去到5萬嘅啫。咁所以見到啊，其實係有成7萬嘅呢個起碼7萬啦，因為呢度當中5萬都有啲本地學生要住啊嘛，起碼7萬啊嘅一個缺口啊，係需要由咧私人市場咧係去提供翻。好啦，咁呢個畫呢度咧就係縮翻晒佢先。好嗱，咁呢個畫面咧就係俾大家睇下咧，其實咧今時今日咧香港咧有幾多嘅啊呢個大學嘅啊，咁唔講大家可能都唔知啦，即係其實咧除咗大家比較傳統熟悉嘅八大之外咧，咁其實都有幾間新嘅大學係即係近年升格咗嘅。咁啊，包括就係呢個香港都會大學啦，sorry，香港恒生大學同埋香港同埋呢個聖方濟各大學啊。其實聖方濟各大學咧就上年2024年先升格為大學嘅啫。咁恒生大學咧都係2018年嘅啫。咁所以其實除咗頭先講嘅資助嘅大學之外咧，仲有4間係叫做自資嘅大學㗎。咁除咗即係呢啲有叫做大學名銜嘅專上學院之外啦，其實咧香港仲有好多嘅專上學院嘅，仲有好多嘅專上學院都係可以頒發一個叫做學士學位嘅。咁就譬如話有幾間啦，就會叫 signature 啲，我叫佢啊，因為咧佢哋都會想升格為大學嘅。譬如就係呢個香港珠海學院啦、東華學院啦，同埋咧 under VTC 下面嘅一個叫做香港高等教育科技學院嘅。咁所以見得到咧，其實你話政府個方向打造一個專上教育樞紐嘅呢個方向，咁其實我哋香港本身係有都幾唔少嘅數量嘅機構咧，係做緊呢樣嘢㗎啦。係點樣將到佢再做得更加好啲可以成為一個叫做支柱產業去吸收外地嘅學生振興香港經濟。OK。咁所以結論嚟講啦，我哋即係點解去選擇呢一個學生宿舍市場，就係話我哋見得到個需求咧係不斷增加嘅，起碼喺嚟緊呢幾年係一定會不斷增加。咁當然啦，你話去到再長遠啲，可能10年20年嘅時間，佢總會係一個飽和嘅，即係呢個增長唔會話不斷增長。但係呢幾年係一個窗口期咯。好，咁。而學生供應咧，學生宿舍供應咧，亦都係首先官方嘅就有限啦。咁而私人嘅一個供應啦，亦都係需要時間去增加，即係你去改造一啲現有嘅一啲嘅單位去配合咁所以係有一個投資機會喺度嘅。嗱，好啦，咁既然講咗有一個投資機會，咁我哋點樣去有乜辦法去參與咧？有乜辦法去參與咧？咁其實咧，就我哋呢個合作基金上面啦，咁其實已經本身有一個營運嘅公司，佢係有經驗運營緊呢一個嘅叫做學生宿舍嘅業務㗎啦。咁呢間公司咧就叫 DT Inc Limited。咁佢2017年成立嘅。咁就咁一開始嘅時候啦，咁其實咧佢就唔係話咁大規模去發展。即係呢個叫做學生宿舍，當其時都係比較小規模試水去做啦嚇。咁當其時其實亦都未咁盛行啦，或者一個外地學生嘅數量亦都未必係咁多嚇。咁到而家啦，今日啦，咁咧佢嗰個規模咧就會呢2年就比較積極擴張啦。咁而家就喺香港咧就有22個單位嘅嚇，咁都係啲私人住宅單位。咁將呢啲單位啦，咁樣分別每個可能間3-4間房嚇，呢間都會有詳細嘅數據俾大家睇。咁而家咧就總數都有75間嘅房啦，咁有啲一間房2個床位，咁所以就會總共有87個床位嘅。好，咁我哋望一望啦。咁其實佢咩 business model 咧？咁佢就唔係話買晒呢廿幾個嘅叫做單位啊。咁就係用一個叫做 rent to rent 嘅輕資產模式嘅。咁咩係 rent to rent 咧？就係話 DTN 呢間公司佢作為一個二房東。佢同業主去租入佢哋嘅單位嘅使用權，咁然後咧就去做一啲裝修啦，同埋翻新，可能再分間房啦，然後再去揾一啲租客，即係學生啦，就係租俾佢哋嘅。咁喺同業主去簽呢個租約嘅時候啦，咁當然係會喺嗰個租約度會講明係會去再做一個分租嘅。咁所以呢啲都會係一個合法嘅方式去做啦。咁呢一個模式咧。
其實佢嗰個好處係咩咧？就係在於個輕資產啊，因為如果我哋真係要去大規模去做呢個 business，而全部都要自己 hold 資產嘅話咧，你嗰個成本會好大啦，同埋嗰個 return 咧相對會比較低，因為你租金回報而家可能都係3厘啊，如果你計 gross 有啲你低啲買可能都係4厘，咁你可能你話間咗提升，我叫 yield enhancement 啦，咁你頂籠都係提升少少去到4、5厘啊。咁啊，因為你買咗佢啊嘛，個本好大。咁但係咧，如果用 rent to rent 嘅 model 咧，其實咧嗰個叫前期嘅投入啦，主要就係個裝修啦，同埋俾業主嘅一啲按金啊、上期租金啊。咁所以相對嚟講咧，其實嗰個 return 咧係可以有幾倍嘅，幾倍嘅，即係有可能20-30%net 計埋些營運成本係嘅一個叫做 margin 嘅。嗱，咁我哋先睇睇啦。DT Ink Limited 佢而家旗下嘅一啲叫做房間嘅供應啦，嘅一啲房型啦，我哋叫做咁。譬如話左邊呢個係沙田好運中心嘅一個雙人房嚟嘅。咁見到上下隔床啦。咁呢個又一居嘅一個雙人房都係上下隔床啦。咁右邊個柏傲莊就單人嘅啦。咁啲景色都係相當之唔錯啦嚇。咁啊，尖沙咀市中心都會有。咁呢個就係銀禧花園、大圍名城。呢啲都係單人房，咁見到其實空間咧都唔細嘅，一間房嘅空間唔細。咁呢個就係坑口嘅海悅豪園都係銀禧花園啦。呢個沙田嘅金禧花園係啦，咁所以就唔同嘅 location 都會有，咁亦都會有啲 share 嘅一啲嘅位置啦嚇，因為啲租客即係租一間房，咁其實個客廳啊、廁所啊、廚房啊等等嘅呢啲設施咧都會係嚟共用嘅。咁目前啦，咁其實咧就 DT Ink 啦，佢遍佈嘅一個範圍啦，就基本上都喺大學嘅一個附近嘅。咁我見到紅點嘅地方啦，就會係呢個點樣去收埋？好，紅點嘅地方啦，就會係呢個宿舍嘅位置。咁見到咧，大學咧都係喺附近嘅。好啦，咁而家咧就有啲數據咧就可以俾大家去即係實際嘅數字去望一望嘅。咁其實咧簡單數學嚟嘅啫，簡單數學呢個 business model 係相對嚟講係簡單嚇，不過就係即係繁瑣嘅工作啦，好多都係。首先我哋用第一個例子啦，譬如話火炭銀禧花園嘅一個單位啦，咁佢租金成本咧即係同業主攞翻嚟嘅租金成本咧就係17,500蚊一個月嘅。17,500蚊一個月，咁前期啦嘅裝修嘅成本咧大概幾萬蚊啦，呢度就係52,000蚊啦嚇個 estimate。咁然後咧間咗幾間房之後啦，咁分租你當呢度譬如話可能6,000零啦，咁啊俾四個租客，咁啊 total 就係24,900嘅24,900。咁呢度遮咗啊，咁呢度咧就係個佣金成本嘅咁個佣金成本就係話。有時去問業主去即係租翻嚟嘅時候啦，一開始傾嘅時候啦，咁第一次一啲新業主嘅時候咧，咁其實都要俾翻佣金啲 estate agent 嘅，即係啲物業嘅代理嘅。咁但係如果係一啲已經舊有嘅業主有關係咧，其實呢個成本就都已經唔需要有㗎啦。咁如果我哋計咗純粹用個租金收入啦，除翻個租金成本嘅話咧。其實咧就會得到一個即係單一個單位嘅一個 margin 嘅，咁呢個 margin 就有多少啦？咁就 on average 就30-40% 左右嚇。咁呢度有個回本期啦，就係將個淨租金收入啦，就除翻我哋就計裝修成本俾業主嘅佣金成本。咁呢個大概就1年左右嘅時間啦。咁呢個都係指單個單位嘅啫。咁有啲人員成本嗰啲都未打落去嘅，係啦。咁呢度就再俾大家睇多仲有另外啲數據啦咁基本上就都會睇到，其實喺唔同嘅地方單位咁都會有即係個30-40% 左右嘅 margin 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即係睇翻啲數字係咪即係同大家嘅認知係合理，因為成個項目就喺香港。咁香港大家都好熟悉嘅，咁所有呢啲嘅叫營運數字，大家都可以做一個驗證嚟睇下個租金，我係咪真係咁平啊、咁貴啊等等。好嗱，咁呢度啦就講啦。喂，咁如果件事
即係有錢賺或者賺多咗喎，咁點解啲業主要租俾 DTN 啊？佢自己唔識間咩？佢自己唔識揾學生租咩嚇？咁佢咪自己賺多啲咪得咯？做咩要俾 DTN 賺啊？咁樣嚇？咁其實咧就原因係好簡單嘅啫，就係唔想煩一個字就係唔想煩嚇，即係嗱有咩嘢要麻煩嘅工作咧？嗱，首先業主佢要揾租客咧，佢年年都要揾一次嘅，佢一年唔係揾一個，一年要揾幾個。咁如果你以前啲業主，喂，我揾個家庭客，我租俾佢嚇，咁如果唔好彩咁，可能2年佢就搬啦。好彩嘅佢可能真係租10年8年，你個業主都唔使煩，係咪啊？咁但係咧，你租俾學生咧，你年年都要煩，起碼一次即係假設佢中間唔有啲咩喐動咁仲要咧，你揾幾個學生，咁呢樣嘢咧都幾煩嘅。咁同埋如果你四間房，你有一間就揾唔到，咁其實你都冇乜着數啊，你都係有個空置嘅風險又大咗咁所以揾租係煩啦，第二管理又煩啦，因為嗰啲學生咧佢生活自理能力咧就係差嘅。成日都要揾業主幫手啦，嗰啲好繁瑣嘅事嘅啫，可能塞咗個廁所啊，盞燈唔着啊，可能跳 fuse 佢唔識撻翻，佢就問你喂，我停咗電啊，好多嘅，自己鎖咗自己啊，咁好煩嘅，好煩嘅，咁所以咧就係唔想有呢啲麻煩咧，所以業主就問我不如租俾個二房東我有一個長期嘅租客，咁我就解決晒呢啲嘅問題，因為嗱你對業主嚟講。大家譬如話，可能在座投資者好多都會有即係自住物業，可能都會有層樓收租啦。咁你買層樓收租，你都係想喂辛苦咗成世，都係唔想煩啊喂。佢有個租金收入。咁如果日日都要煩嘅，你好似你仲係打緊一份工咁樣，你仲係打緊一份工咁樣咁所以特別如果你有幾層樓揸手嘅，或者啲大業主10幾層樓揸手嘅，咁唔通佢真係？日日就喺度打工咩？係嘛？佢收租都係想舒服啲去呢度玩嗰度玩嘅啦，係咪啊？咁就會去選擇交俾二房東去管理。咁當然啦，嗱呢度都有個風險啦。對業主嚟講，我揾到個有信譽嘅二房東，佢幫我層樓又管得企企理理嗰個叫做狀態又 keep 得好，咁OK 啦。咁如果即係揀着個差嘅，甚至原來係人嘅。咁呢都有問題，一陣間我哋都會提到嚇。咁市場上其實都有呢啲參差不齊嘅質素，甚至係騙徒係去照揾業主笨咁所以呢啲都會係業主嘅擔憂咁所以對於 DTN 嚟講佢已經係做咗一定嘅叫做我叫品牌啦同業主嘅打咗嘅關係嘅一個經驗啦，咁係更加容易令到同業主有個長期嘅關係喺度嘅。好嗱，咁你話租客點樣揀宿舍就好簡單嘅啫，就係呢個貴咯，係咪啊？你自己一個租萬幾兩萬蚊一個單位租唔起噶嘛？咁你特別學生，甚至係初嚟香港打工嘅，咁我6、7千租一間房，其實係好合理嘅一件事嚟㗎啦。咁啲租客揀嘅時候咧，咁佢哋就亦都雖然佢哋冇 budget，咁但係大家都係即係既要又要㗎啦，又要平又要靚係嘛？咁所以佢哋都唔會話屈就一嚟就揾咩唐樓啊劏房咁，我哋都希望揾啲有質素嘅一啲供應商。咁但係大家頭先都睇到 DTN 嘅嗰啲叫做即係房型啦。咁雖然就唔係話咩豪華裝修，咁但係都係一個簡樸而係即係舒適嘅一個狀態，俾到啲租客去選擇咁亦都係有分一啲房係專門就係男生嘅房啦，有啲係女生嘅房啦。咁呢啲都係要配合翻學生嘅一啲需要嘅。好啦，咁呢度都好快講講啦，就係話 DTN 咁佢同房東啦，咁佢哋就即係有一個良好關係，簽啲長期嘅合約啦，咁可以即係持續運營呢個生意。因為呢個生意最基本第一件事，你冇房，即係你攞唔到貨咁你都做唔到即係你做餐廳，你冇嗰個食材嘅供應咁你都冇可能去煮到飯食咁然後就去維護啦咁因為當你係有個 economic scale 嘅時候，咁譬如話去請啲維護人員，咁都會係一個叫做合乎商業嘅邏輯嘅一個成本效益嘅一個做法啦咁亦都係因為對接咗咁多唔同嘅客戶同埋嘅學生嘅家長嘅種類，亦都總結咗經驗，點樣去同佢哋做一個管理
去同埋宣傳同埋推廣嘅。嗱，咁我哋睇翻啲數字啦，講就講到即係都做得唔錯啦。咁喺歷史嚟講啦，咁 DTN 咧其實都未發生過叫租約違約率嘅，即係簡單啲講就係話有冇學生唔交租啊，或者交下走佬啊嚇。咁首先啦，好多學生咧都會係要提前交1年租嘅，咁所以其實就已經如果呢啲情況就會免咗佢即係冇咗呢個風險啦。咁有啲學生可能月繳季繳嘅，咁都會係可能喺某啲情況底下先接受嚇。咁而所以見到咧，我哋佢嗰個租約違約率都係0%啦。咁而佢啲房間啦，其實成個二租公嘅業務咧，最大嘅風險就係一個空置率嘅風險嘅。咁我哋DTN 啦嗰度咧，其實過去呢2年啦嚇，咁其實嗰個叫出租率啦，調翻轉咧都係常滿嘅嚇。咁當然係有啲時候會有空房啦，因為有啲流動噶嘛，會有啲流動嘅間唔中有1-2間房咁啊，有學生走咗要等去 fill up 啊等等嚇。咁而與此之外咧，其實咧佢亦都有啲時候咧啲房滿晒啦，咁啊再有客嚟去問嘅，再有客嚟去問，咁呢啲時候就所以點解會100%加咧？就係咁樣嘅意思啦。再有客嚟去問，咁呢啲時候就會即係去俾翻啲房價咁樣咯。咁個 on average 一個租金回報率咧就係37.53啦，就反正大家就即係30幾40%左右啦，呢個範圍啦。咁 DTN 咧，咁嗱我呢度嗰個畫面就唔算太靚啊，一陣間咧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公司嘅一個 presentation 啦。咁佢哋嚟 present 就會靚啲嚇。咁簡單嚟講啦，佢哋會有係小紅書啦嘅一啲嘅推廣啦，亦都會有同教育機構啦嘅直接嘅合作。咁 so that 咧可以有即係直接嘅生源啊，係可以嚟到嘅嚇。譬如同一啲海外內地啦，內地嘅留學嘅機構嘅一啲合作，因為對於內地留學機構嚟講啦，其實咧佢哋都有時係需要去幫學生同家長咧解決佢哋嚟到香港升學嘅時候嘅方方面面嘅問題或者擔憂嘅。如果唔係，佢哋都未必咁順利做嗰個生意。咁所以咧大家都係有一個叫做各取所需啦嘅一個合作嘅空間嘅。咁呢度就會另外係一啲DTN 可以會提供俾啲租客嘅一啲added service 啦。咁呢個咧就詳細一間 DTN 咁佢都可能會佢自己有個 PowerPoint 啦，佢哋都會去解釋多少少嘅。咁呢度我就唔長講啦。好啦，咁講咗咁多關於呢個學生宿舍營運商 DTN Limited 嘅叫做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咁同我哋呢個基金有咩關係咧？咁其實咧，我哋就係希望可以透過成立一個基金，去俾投資者咧參與到呢個機會嘅。另一方面啦，其實咧就係可以令到 DTN 咧可以做到一個集資同埋一個擴張嘅。嗱，我哋先講講嗰個 background 先啦。咁其實 DTN 咧，其實過去2年啦，咁都喺呢個市場度啦，咁就去營運啦，就攞咗一啲經驗，咁亦都係見到個市場嘅機遇嘅。咁頭先講啦，就係話個外來學生嘅人口係會嚟緊幾年係會快速增長啦。咁所以 DTN 就好希望咧係加快去發展嘅。咁佢自己當然有自有嘅資金去發展啦。咁但係個速度係有限嘅嚇。咁亦都頭先講過，其實個窗口期就係呢幾年嘅啫。呢窗口期就係呢幾年嘅啫，因為你嗰個數量上咗去咧，就會穩定㗎啦，唔會無限咁樣去快速擴張嘅。咁所以就好希望喺呢1-2年嘅時間，可以即係加快個擴張嘅速度，爭取一個比較大啲嘅 market share。咁所以 DTN 係需要借助各位投資者嘅力量咁一齊去發展呢個業務亦都當然啦係會同投資者去共享呢個成果咯。咁我哋最後咧去考慮完即係各方面嘅考慮同埋各方面利益之後咧，就決定用一個咩架構咧？就係一個有限合夥基金嘅形式去做一個集資嘅co-living LPF。咁一陣間都會講講即係點解呢個架構會係比較合適。咁但係咧，而家先大家望一望先個架構其實係咩樣？個架構其實係咩樣？咁首先啦，呢一個香港有限合夥基金嘅架構啦，其實大概係2018年左右啦，香港政府出嘅一個即係個條例嚟，咁所以相對嚟講係一個新少少嘅一個嘅法律框架嘅架構嚟咯。呢幾年係出現嘅咁雖然都唔係或者好新嘅啦有6-7年嘅時間。好，咁呢個架構咧，首先我哋而家 co-living LPF 就喺中間啦，就係中間。咁一個 co-living LPF 咧，
或者有一個有限合夥基金啦，佢需要由兩部分嘅 party 嘅人組成嘅，就係呢個有限普通合夥人 general partner 同埋咧有限合夥人 limited partner。嗱，簡單去理解咧，有限合夥人咧 limited partner 就係投資者，咁佢哋咧就係提供資金啦，同埋獲取一個回報嘅。咁但係咧佢哋就冇一個呢個基金嘅一個運營權嘅。咁而呢個普通合夥人啦，就有各種嘅運營嘅權利啦。咁但係咧，佢要承擔住一個叫做無限嘅責任嘅。即係假設一個極端例子就係話，我呢個基金最後有啲債務喺身，咁都係要去到咧呢個普通合夥人去承擔嘅。咁除咗有 GP 同埋 LP 之外咧，咁呢個機構咧，呢個架構咧，仲有其他 party 嘅，包括咧需要有一個投資經理啦。需要有一個投資經理，咁喺呢一個項目上面啦，我哋中信證券咧就會係呢個投資經理嘅。中信證券，我哋中信證券就有證監會牌照，咁就會作為呢個投資經理去睇住呢個基金嘅一個運作同埋投資啦。咁另外亦都會有反洗錢負責人啊、核數師啊去做翻相關嘅工作嘅。好啦，咁同 DTN 有乜關係咧？就係話成個架構我哋會用 co-living LPF 去集資，咁然後呢個資金啦就會收購咗呢個 DTN，然後再注資落去，咁 so that 咧就變咗就會係用一個基金控股嘅形式去運營呢個叫做學生宿舍嘅呢個業務啦。OK， 好，咁可以睇一睇啲現金流或者一啲 operation 嘅一啲 flow 啊。咁 DTN 咧就會繼續啦，作為一個叫做簽約嘅主體啦，去同業主同埋租客咧去做呢個租務服務嘅一個營運嘅。咁所以啦，咁 DTN 會繼續俾無論係新舊啦嘅業主啦，俾租金啊、押金啊，然後譬如話佢俾啲安排裝修啊、啲裝修款啊或者其他貨款啊等等啦。咁然後從租客身上啦，就收取租金、押金、服務費等等啦。咁基本上所有嘅營運嘅流水咧，都會喺 DTN 下面發生。咁而 co-living 咧，就會係前期啦，資金投入嘅時候就會投入到去 DTN 啦。咁去到叫做後期啦，之後就會派翻息，就係 DTN 要派翻息上 co-living 嘅。咁當啲資金啦，去翻 co-living 上面咧，咁會發生咩事咧？咁首先 co-living 作為一個基金嘅呢個控股嘅主體啦，咁佢都有佢自己嘅費用啦。咁譬如我哋俾翻啲專業嘅服務供應商 auditor、反洗錢負責人啊，或者 fund admin 啊，fund admin 即係基金啲行政嗰啲公司啦，投資經理即係我哋中信啦。咁另外啦，就係派息啦，最重要啦。咁呢邊咧就派息，就會俾翻我哋叫 LP 啦，有限合夥人，即係投資者啦。咁同埋係普通合夥人 GP 呢方面嘅。好，咁嗱，我哋講咗咁多啦。咁其實喺投資方面嗰個回報係點樣咧？我哋呢一個基金啦，其實佢係個目標咧係做一個固定回報嘅一個產品俾投資者嘅。咁所以咧，目標嗰個分派咧就會係投資金額嘅10%一年。咁如果話好簡單去理解咧，就有啲似買優先股，有啲似買優先股嘅。即係你買優先股，你買100萬，咁佢就係每年個利息就10%，咁就每年就派10萬出嚟。咁譬如話到期要贖回啲優先股，咁佢都係攞翻個100萬嗰個本啦。咁就唔會話去 entitle 個間公司嘅叫做盈利嘅一個譬如話賺好多，咁就唔會話 entitle 佢賺好多咁樣嘅。係啦，咁我哋個基金咧，我哋第一期個募集個目標咧就係2000萬港紙嘅，咁唔算係一個好大嘅金額，因為我哋都希望用一個比較即係穩健啲嘅步伐去推進，又唔想即係太大嘅步伐啦。因為如果你話冇好多嘅時候，咁其實都需要時間去真係安排各種嘅，譬如同業主嘅簽約啊、裝修啊等等啊。咁其實太大嘅錢咧，其實係冇辦法一次過 deploy 到嘅。咁鎖定期方面啦，我哋係採用一個叫做軟性鎖定期嘅。軟性鎖定期軟性鎖定期之下話咧，投資者係可以喺鎖定期內去贖回嘅，係可以贖回嘅，不過會有罰款。
咁相對於硬性鎖定期咧，硬性鎖定期就係完全唔攞得，完全唔攞得嚇。咁軟性鎖定期就有啲似係大家去銀行做定期存款咁樣，你未到期攞都攞得嘅，不過就要罰息咁樣嘅做法。咁我哋決定用呢個做法，主要都係希望即係俾翻投資者一個靈活性啦嚇。咁萬一佢哋即係真係有急事需要用嘅時候，咁佢都去攞。咁當然，其實投資者做呢個投資決定嘅時候，應該係一個心態就係起碼佢2年呢筆錢都唔用嘅，咁會比較好啲，咁會比較合適啲嚇。但係即係有一個叫做萬一嘅方便性俾投資者。OK，咁呢個基金啦，好似頭先咁講啦，佢最初咯就會係投資喺呢個 DTA Limited 嘅 DTA Limited 嘅。咁佢喺基金說明文件上面咧，咁佢會寫得闊啲嘅，即係投資於房地產相關嘅股權同債務工具啊等等啊咁樣嚇。咁呢個就係即係佢即係我哋一啲靈活性啦，但係基本上我哋就係會投落去 DTA 入邊嘅。好嗱，咁呢度再詳細講多少少啦。對於投資人嚟講，佢哋個派息嗰個機制係點樣㗎？嚇，咁我哋個派息我哋會咁樣形容佢叫做係優先、固定同埋累積嘅。嚇，優先嘅意思啦，就係話呢個基金嘅利潤佢係會優先派俾有限合夥人嘅。有限合夥人嗱，頭先我哋睇翻頭先個 slide 啊，咁咧其實基金嘅分派咧係會派俾普通合夥人同埋有限合夥人噶嘛，但係咧優先係會俾咗有限合夥人嚇，剩餘嘅部分咧先至會派俾普通合夥人嘅，優先俾咗有限合夥人，剩餘嘅部分先俾普通合夥人啊。咁換言之咧，其實咧普通合夥人咧就只會喺基金賺取嘅利潤超過我哋叫做應該要俾有限合夥人嘅分派金額嘅時候咧，佢先至會有收益嘅。啊，呢度有啲翹口啊，我舉個例子大家就明㗎啦。譬如話有限合夥人投咗2000萬，咁即係每年有限合夥人要收到嘅利息或者即係股息就係200萬。咁即係話隻基金要賺超過200萬，譬如話咧，即係我賺300萬或者250萬嘅時候，咁呢個普通合夥人咧先至會有分派嘅。即係譬如話賺250萬，咁就派晒俾有限合夥人嘅200，咁剩翻個50先至會派俾呢個普通合夥人嘅。咁所以即係呢個角度就普通合夥人一定必須要確保啦、努力啦去即係做到隻基金嘅一個叫做個收入同利潤啦。咁固定嘅意思咧就係話個分派固定最高係10%嘅。即係頭先講有啲似即係優先股或者債券嗰個概念，就係話每年就係派10%佢嘅投資嘅金額。咁譬如話用翻頭先個例子啦，如果基金賺咗250萬、300萬或者500、1000咁都好啦，咁其實都唔會派多咗俾有限合夥人嘅嚇，係10%就係10%㗎啦嚇。咁累積係咩意思咧？累積就係話咧，假如有啲年度嘅基金賺嘅錢唔夠派俾有限合夥人嘅話咧，就會爭住先，然後即係唔會話冇數嘅，爭住先之後都要俾翻嘅。即係話，譬如話頭先200萬嗰個例子啦，咁原來第一年基金佢賺得150啫喎，咁就會150當然會派晒俾有限合夥人啦。咁但係仲爭50喎，咁咧一定就即係會記住條數嚇 mark，即係仲係欠呢個有限合夥人嘅。咁下年譬如話下年賺到300喎，咁下年就俾完投資人200，再俾多50咯。哦，好，咁我哋呢度有例子其實 OK，咁我哋睇一睇啲例子先啦嚇。好，咁第一個例子啦，譬如話一位有限合夥人啦，一位投資人啦，佢投資100萬嘅港元嘅，咁佢就2年之後佢就贖回啦。咁會發生咩事咧嚇？咁我哋呢個情景就係假設隻基金係賺到足夠嘅叫做利潤啦，係派錢俾有限合夥人嘅。咁如果呢種情況底下，第一年咁有限合夥人就會分到10萬蚊嘅港幣啦嘅派息啦。第二年都係會繼續收到10萬蚊港元嘅派息。咁而到去第二年之後啦，咁投資者贖回啦，咁佢就會攞翻佢嘅本金啦，投資金額就係100萬。咁所以其實2年落嚟咧，咁就即係唔係複息啦，就單息啦，就每年就10%嘅。咁2年就有20%嘅回報。咁第二個例子啦，咁我假設佢係3年之後先贖回嘅，投資人都係投資100萬，3年之後先至贖回嚇。咁
複雜啲啦，呢個例子，假設佢頭2年咧都做得唔係好好啦，只係派到一啲派唔足咁但係第3年咧就 OK 啦，可以派得足啦。咁係咩情況咧？嗱，第一年只可以派到8萬啫，咁應該要派10萬噶嘛，只係派到8萬，咁即係有2萬係爭住啦，未俾嘅。咁第2年派咗9萬，咁即係呢第2年咧就有1萬係爭緊未俾嘅。咁連同第1年嘅2萬，即係總共咧有3萬係爭緊呢個有限合夥人嘅。咁去到第3年啦，咁屋係有足夠嘅資金啦，咁佢就第3年嘅10萬，連同第1年、第2年爭緊嘅3萬咧，一次過都會俾翻投資者嘅。咁所以呢種情況底下啦，投資人贖回嘅時候啦，都會係攞翻100萬，咁總共係有30% 嘅回報，每年都係10%。好啦，咁再有一個 extreme case 啊。extreme case 就係話，假設我哋再嚟多一次疫情啦，真係touch wood 或者咩地震、火山爆發咩都好啦，咁個基金係出現咗個虧損嘅，出現咗虧損咁虧損嘅時候冇利潤就派唔到啦。第1年0啦，咁爭緊10萬，咁第2年都係0啦，都咁再爭10萬，咁爭緊20萬，咁但係即係基金佢係冇賺到錢啊嘛，咁所以咧都爭緊都派唔到。OK，咁到最後嘅時候咧，其實整個基金咧都係有一個25% 嘅虧損嘅。咁按翻個比例嚟到去做嘅話咧，咁投資人咧就會有個按比例嘅一個損失，就佢贖回嘅時候咧，佢就會贖回75萬嘅港元，咁佢嘅回報就會係負25% 啦，即係以呢個例子嚟講。OK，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例子咧都會説明咗，咁首先第一件事投資都係有風險嘅，咁呢啲我哋都會係同大家清楚去講翻啦。咁但係咧一陣間我哋都會俾多啲數據俾大家睇下，點解其實我哋認為喺所有投資都有風險底下，點解呢個學生宿舍係一個相對嚟講風險未必真係太高，而回報係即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好嗱，咁呢度啦，喺講頭先啲回報數字之前咧，就想講講就係話個架構嘅。頭先我哋一開始嘅時候有提過就係話我哋點解會有出現呢個 co-living，原本就係因為 DTN 要去擴張發展，要去集資，捉住而家呢個窗口期學生人數大升嘅一個窗口期。咁譬如話最簡單嘅做法，咁我咪揾多啲股東咯，係咪？即係好似右邊呢個做法，可能好多公司佢哋冇一個金融嘅資源嘅時候，或者金融嘅知識去做基金嘅時候，佢哋就會選擇呢種模式去集資，揾多幾個股東咁但係揾多幾個股東咧，同我哋呢個有限合夥基金嘅模式多咗好似複雜好多係咪啊？多咗幾個唔同嘅 party。咁點解我哋呢個模式會好啲咧？咁呢度會同大家講解下。好啦，嗱，首先對投資人嚟講我呢度一定係講投資人嘅，因為大家在座聽緊嘅都係潛在嘅投資人啦。你哋如果透過基金嘅形式去投資嘅話咧，你嘅身份就係一個 limited partner，咁你就係有分紅權，但係冇控制權嘅。即係你冇權去控制即係基金嘅任何嘅事項去投票都冇嘅。OK， 但係如果你係做佢股東嘅話咧，其實呢方面你係應該係好啲嘅喎，因為你會有分紅權同埋有投票權你理論上你可能有權參與公司嘅話事添嘅喎咁但係點解呢個都唔係真係着數咗咧？嗱，首先就係話你要去到大股東。即係除非你入股，你係做到個大股東，咁你先至可以控制個董事局，控制公司嘅。如果你係入咗股，但係你係只係一個小股東嘅時候咧，其實你有就等於冇，你都係冇話語權嘅。咁所以呢個係即係一個我哋叫做 fallacy 啦，即係唔係真係有嘅咁而喺基金嘅架構咧，就講到明係冇噶啦，你就真係冇一個叫做話事權投票權嘅。咁嗰個權力喺邊度咧？就喺個普通合夥人嗰度。咁當然啦，即係佢有權力，亦都有責任啦，係咪？所以佢都要承擔無限嘅責任嘅，即係債務上面嗰啲嘅責任嘅咁而 LP 就唔需要負擔嘅咁個管理上面咧，即係呢個 DTN 營運公司嚟講啦，無論邊個架構咧，都係繼續由翻 DTN 嘅公司董事同埋佢哋嘅管理層去負責嘅。
咁呢一部分就重要啦，就係所講嘅監察啦。咁如果你係用入股形式去做 DTN 嘅股東，而你又係小股東嘅時候，其實你都係冇 say 嘅，亦都冇人去幫你去點樣去監察或者睇住 DTN 嘅董事或者管理層係咪做好佢哋嘅工作。但係用基金形式嘅話咧，我哋中信啦就係有呢個責任嘅。咁呢個亦都係有證監會嘅各項嘅要求啦。咁我亦都係跟翻啲要求，我哋要盡我哋嘅職責去做呢件事。咁所以對於投資者嚟講咧，就會多咗一重保障。即係雖然佢冇 say，佢喺個基金架構完全冇 say，但係就會有即係我哋中信去做一個監察同埋制衡。咁喺回報上面啦，用基金形式啦，頭先講過最高就係10%，最高。即係固定係10%，即係正常情況就係10%啦。有機會可能要爭啊，亦都有機會有風險啊。咁入股嘅情況底下，咁你有機會就係話嗰個回報係更高嘅。回報係更高嘅。咁但係咧，因為呢啲都唔係叫做上市公司啦，都係私人公司啦。咁其實如果你係小股東嘅時候，公司董事佢唔分紅，即係你都係吹佢唔漲嘅。即係公司賺咗錢，佢唔派俾你，留翻喺公司入邊，你都係吹佢唔漲嘅。OK 咁所以但係咧基金就唔同啦，賺到錢我哋呢邊係一定要俾嘅。調翻轉一定要俾嘅。OK 好啦，咁如果個風險方面咧，就兩邊都一樣噶啦。輸嘅你要講個可能性嘅話咧，都係有機會輸晒噶啦。點都係就係有機會輸晒。咁而關於投資嘅資金嘅退出機制嚟講咧，基金我哋就睇翻個基金條款啦，鎖定期或者嗰啲叫 redemption gate 各樣嘅因素啦。咁投資人咧都可以根據翻基金嘅呢啲機制咧，係喺每個贖回日度退出嘅。咁譬如頭先嗰度基金就有係每季可以贖回啦，咁所以每季都可以係即係申請係贖回嘅。即係有一個，當然唔係話非常之流動，唔係話日日都可以贖回啦。咁但係話係有一個明確嘅清晰嘅一個退出嘅機制嘅。咁如果你做一間普通私人公司嘅股東嚟講咧，咁你就真係好難會揾到人接手噶啦。除非你入邊話真係好完美咁又股東又一路派息又一路相安無事咁你可能有人你揾人頂手，你都有機會揾到人接，或者一個大股東可能同你買翻。咁但係咧，我當叫做得唔係咁好，你要甩手嘅時候咧，我相信你就係其實就係 total loss，你甩唔到手。咁但係就算我哋基金嚟講啦，如果我哋係個經營嘅情況唔係咁理想，佢係有啲虧損，你要係叫做甩手啦止損離場。你係可以做到止損離場，你係唔會話一嚟就 total loss 嘅。但係你入股咧，基本上你出唔翻嚟就真係等於 total loss。咁所以咧就係話考慮咗咁多個方面，我哋覺得對投資人嚟講更有保障、更合理，而佢哋因為對佢嚟講有保障合理，佢哋先會參與呢件事噶嘛，係咪？如果唔係，即係唔係大家都有利，就成唔到呢件事啊嘛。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咗用呢個有效伙基金嘅架構咯。去幫呢個 DTN 去叫做去集資，亦都共同我哋大家去發展呢個學生宿舍嘅呢個業務。好啦，咁呢度咧跟住落嚟啦，頭先都講咗好多都係概念性嘅嘢啦，我哋會有一啲數字去俾大家睇翻，喂點解其實雖然係都講咗唔少嘅一啲實際營運嘅風險啦，但係其實個風險係有限嘅。首先啦，我哋會講嗰個叫做流程嘅，我哋去叫做營運嘅流程嘅。當我哋呢個 Co-Living LPF 啦完成集資，即係基金正式啟動之後咧，咁會有三部曲嘅。第一部分咧就叫重組，咁 Co-Living LPF 啦就會我哋都會做翻我哋中信，我哋會做翻我哋專業嘅工作啦，去揾翻啲核數報告、估值報告。去喺收購 DTN 之前做翻一個叫做盡職審查嘅，確保翻係一個合理嘅收購價啦。咁完成咗之後啦，咁呢個 DTN 咧就會歸落去 Co-Living LPF 底下噶啦。
咁而亦都需要做翻後續嘅重組工作，包括股東啊、董事啊、銀行授權人啊等等，呢啲都要有譬如我哋中信嘅管理方啦，有喺入邊去參與去監察嘅。咁然後就會去到一個運營嘅階段，運營嘅階段啦，就係話我哋會向呢個 DTINC 去注資啦，so that 佢係有錢去同業主去簽一啲叫租約、按金裝修等等嚇。咁而 DTINC 啦，咁佢就做翻佢哋本身擅長或者佢哋應做嘅工作啦，就係話去物色單位同業主去傾 deal、傾租約、裝修然後做宣傳、市場推廣，然後學生嚟啦就安排佢哋入住就係收錢啊等等咁呢啲都完成咗之後啦，咁其實就到我哋收成期㗎啦。咁 Co-living LPF 就賺到個利潤之後啦，DTINC 賺到個利潤之後啦，就會向基金派發一個叫做股息。咁而基金收到嘅股息嘅呢啲收入之後咧，亦都會向有限合夥人同埋普通合夥人就作出一個分派㗎啦。嗱，咁我哋個擴張嘅計劃係點咧？喺2025年，今年2025年啦，咁我哋希望咧嗰個床位咧係增加大概500個，係去到600個度，600個。呢個係一個即係暫時一個 projection 啦。當然都要視乎翻我哋最終集資個金額嘅，集資個金額。OK，即係我哋而家大概87個床位，我哋希望增加到600個，咁啊大概增加500個啦。咁如果我哋係逐個蛋嘅單位嚟到計咧，咁啊大概需要130個嘅單位左右啦。咁我哋有機會成棟去攞嘅，咁應該會講多少少去方便管理。咁呢度咧就係一啲實際嘅數字啦。咁呢度咧會有啲悶嘅，但係咧我覺得對投資者嚟講咧其實就好重要嘅，因為投資即係一定係有即係個數字係咪真係賺錢啊嘛，係嘛？咁我哋好快咁高呼一下啦。首先我哋用一個譬如平均一個典型嗰個單位嘅數據啦。一個單位，我當佢月租金嘅成本係19,200，我當一個600尺嘅單位啦，32蚊尺租嚇。咁呢啲大家都可以自己查翻係咪一個市場合理嘅一啲水平嚟㗎啦嚇。咁裝修上面啦，大概用4萬蚊嘅一個裝修費啦咁然後一個佣金就係俾物業代理嘅佣金半個月，然後俾業主個按金，跟住咧我哋都保守啲。我哋就係有1個月嘅未出租嘅消耗期，即係譬如話我同業主租咗，跟住佢免租期唔係咁長，我哋要裝修呢啲，我都係當係成本咁打咗落去嘅咁加咗1個月嘅一個消耗，咁所以總個成本咧10,700，10,700，OK。咁而我哋就先假設個毛利率係40%，即係話呢個單位我哋係做到租得出晒嘅時候，佢嘅租金收入就係26,880呢個26,880點計咧？就係19,200乘翻1.4，就係26,880。咁另外我哋都會計埋一啲叫銷售成本嘅，即係譬如話可能我要揾中介去揾學生，咁我俾翻佢半個月佣金咁樣咁我減埋呢個成本 ，OK， 個淨租金收入咧就係25,700。咁呢個係一個單位啦，咁我按平均咁計，我乘翻130就會得出右邊嘅呢堆數字噶啦，得出右邊嘅呢個數字。咁譬如話咁用呢個130嘅新增單位啦，我就會得到一個新增嘅淨租金收入嘅330萬。OK，好，我哋跳嚟講呢個先，繼續講呢個先嚇。咁呢個淨租金收入嘅330萬啦，咁扣埋即係租金成本240幾萬啦咁嗰個租金毛利咧就85萬嘅85萬。咁我哋當每月嘅營運成本係25萬，咁我哋呢度都保守估計啦，都打高咗噶啦，其實係啦。咁個純利咧就會係60萬一個月嘅，就係講緊130個單位，就係60萬嘅純利嘅一個月嘅。咁咧，所以話如果我哋只考慮新增投資嘅話，我哋就會有右邊呢個我哋叫做咧敏感性分析嘅表，咁就係話頭先講40% 毛利，100% 嘅出租率就會係60萬一個月。咁60萬一個月咧，咁然後係仲要打稅噶嘛？呢個60萬一個月就700幾萬
720萬一年，即係乘翻12啦，稅前，跟住減翻利得稅減翻利得稅100幾萬嘅利得稅，咁稅後就係620萬嘅。咁呢度我哋唔理佢先，我先講啊。下面呢個 DTN 嗰個我應該先講。咁就係話新增投資就620萬，咁所以見到呢度啦，620萬就係100% 出租率，40% 毛利嘅情況底下，咁我哋做一個敏感性測試，就係話假設毛利率冇咁高喎，平均毛利率係低啲喎，可能得32%，咁其實就會係420萬嘅一個淨收入啦，稅後收入啦，稅後利潤啦，咁如果我哋再去譬如話出租率又低啲喎，得9成半、9成、8成半，咁個稅後利潤亦都會係相應咁樣減少啦，甚至某啲情況會出現虧損啦，咁所以呢度亦都係俾投資者知道，喺咩情況底下會有幾多嘅虧損嘅。好啦，咁下面咧，下面嗰個叫 scenario 咧，我哋就會加埋 DTN 佢原本頭先講個 DTN 佢原本都有20幾個單位，80幾個床位嘅一個業務喺度嘅。咁呢個部分我呢度假設啦，一個大概約數啦。咁其實佢稅後利潤係100萬嘅話，咁加埋落去就會係720萬啦。咁所以你見到呢個位咧就720萬。咁然後亦都按翻做翻 sensitivity test 啦，係有唔同嘅情況啊。咁我哋 highlight 咗啲顏色，其實係咩嚟咧？就係話假設2000萬投資人嘅投資額每年派10%，每年派10%，咁即係話我哋要俾投資人200萬嘅利息嘅分派啦，每年200萬嘅分派。咁其實咧喺大部分嘅呢啲 scenario 底下咧，其實都係可以超過呢個200萬嘅稅後利潤係派得到嘅。咁喺橙色呢啲部分咧就係派唔到啦，即係得8成半咁低嘅出租率咧係派唔足俾投資人嘅。咁當然我哋頭先都講過，我哋有信心係做到即係9成以上嘅呢個出租率啦。咁所以呢度大家就可以做翻一個參考。好，咁跟住呢度就俾大家睇翻呢度一啲假設嘅咁呢度咧其實有一啲細節啦，我呢度未必詳細講太多嘅咁大家可以自己睇，其實就係話咧嗰個投資款，我哋假設用2000萬嘅投資款嘅時候咧，咁啲錢係會點樣分配嘅？頭先講130個單位啊嘛，咁我哋大概咧需要咧個新增嘅投資金額咧就係大概14萬左右，即係我14萬咧我先做到咧呢個130個單位嘅。你見到呢度總成本大概14萬左右，係啦。咁所以如果我攞咗投資人俾咗2000萬我哋基金啦，我哋點樣運用呢筆錢咧？14萬就會新增投資。新增投資之前咧就要去收購 DT。咁呢筆數咧呢個400係一個假設性嘅數字嚟嘅啫，純粹係貨容易啲去計算一個財務測算嘅。咁呢個400萬都有好多背後嘅假設啦，即係譬如話佢假設佢每年嘅稅後利潤係100萬港元，然後用一個4倍 PE 去收購咁呢啲都係假設嚟嘅。咁實際數字我哋到期時要做完 due diligence， 睇翻 DT 個實際情況先至會係有一個真實嘅數字嘅。咁當然我哋中信作為一個監察方啦同埋一個投資經理啦，我哋喺收購 DT 嘅時候，佢嘅嗰個叫金額啦，都會係有一啲好嚴謹嘅準則譬如話好簡單點樣確保佢唔會過高咧唔會過高，即係嗰個叫收購水平。咁譬如話投資人其實每年佢係需要有10% 嘅分派噶嘛，係咪？咁其實除咗10% 嘅分派之外咧，其實一個基金咧，佢本身都有其他嘅一啲費用嘅，譬如話基金管理費2% 啊、行政費用啊等等嘅。咁所以其實咧個基金整體要有可能13到15%，咁先至可以確保到俾到投資人即係有限合夥人10% 嘅一個 return 嘅。咁如果我唔計新增投資，我淨係考慮收購 DTN 嘅嗰個部分嘅話咧，即係話我唔可以太貴，我起碼要有我買佢嗰個價錢要有13到15% 以上嘅利潤，我先至可以買佢嘅。如果唔係就即係對投資者嚟講就唔公平或者有損失㗎啦。
咁考慮埋一啲即係未來嘅風險因素，我哋即係喺金融上、財務上，我哋叫 discount factor 啦，即係要將佢打個折啦，簡單啲講。咁其實咧，我哋起碼就係話要去到20%到25%嘅收益率，咁我哋先至能夠接受嘅。咁你20%到25%嘅收益率，咁你調翻轉除開佢咧，其實即係大概可能最盡啦，就係4-5倍嘅一個市盈率咁樣去考慮。咁呢個係一個即係 reference 去俾大家即係投資者知道啦。即係當基金去做一個收購呢個 DT 嘅時候咧，係點樣去定呢個叫做收購嘅水平嘅咁因為呢個位置咧，相信投資者都會係會有關注咁，所以我哋就會花多少嘅篇幅啦，就喺呢度同投資者去解釋翻嘅。OK，好。好啦，嗱咁頭先講完啦，即係我哋收購完注資源咁我哋其實會揾啲咩單位咧？咁除話你130幾個喎，你咪揾130個業主，咁會唔會即係做唔做到啊？係咪 feasible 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喺成個管理上面咧，我哋而家啦，其實優先我哋係會考慮一棟嘅物業去將佢叫租落嚟啦，承租落嚟啦，然後做一個叫改裝咁方便我哋去個各種嘅個管理嘅即係無論係單位嘅管理或者同業主之間嘅管理等等都係嘅。咁其實喺而家個基金雖然我哋未即係正式個叫集資係完成啦，但係 DTN 嗰方面其實呢幾個月啦已經係做緊呢相關嘅工作㗎啦就係一等我哋集資完成，咁我哋正式開展工作咁嗱，我 DTN 啦過去啦，咁佢就比較集中喺我哋叫做係住宅方面嘅一個社區多啲嘅氛圍啦，居民小區啦，呢度叫做個別住宅單位。咁未來頭先講過啦，我哋會希望有啲整棟物業啦，去俾即係成個學生咁提供翻唔同嘅選擇。因為有啲家長學生佢可能會中意，喂，總之我堆埋一齊啦，就成堆學生一齊。有啲學生就會喂，我都大個啦，我自己獨立出去啲社區嗰度住，我唔中意同其他學生一齊，都會有嘅。咁所以就係話，當我哋有唔同嘅叫做 portfolio 嘅時候啦，嘅房型或者係叫做地理位置或者係嘅即係一棟定係單個嘅時候啦，咁其實就更容易去即係吸納到我哋嘅租客嘅，亦都分散風險啦。好啦，咁宣傳方面啦。咁我哋亦都係會有唔同嘅叫做宣傳嘅策略，即係所謂就係令到啲租客去選擇我哋啦。咁主要嚟講可以分為兩方面咯。第一就係話叫自營即係話我哋自己要去經營一個叫做宣傳嘅 marketing team 啊等等，即係譬如話公司已經有嘅小紅書啦咁嚟緊當基金成立之後有一啲資源啦咁就亦都有規模化啦，咁亦都會有專職嘅 marketing 嘅同事經營更加多嘅一啲社交媒體啦。咁另外咧，我哋有一個其實 plan 咗一個其實係幾有我自己認為幾有特色啦一陣間 Ken 可以個創辦人 Ken 嚟咗啊，一陣間佢會同大家講多少佢公司即係 DTN 發展嘅方向咁我哋會諗住咧就係話去翻廣州、深圳即係國內嘅地區有啲樣板房嘅，咁 so that 咧啲客就會容易啲去知道，唔係純粹 online 睇而係知道係一個點樣嘅房，咁等佢哋更加即係舒服同埋放心去做出呢個決定，選擇我哋嘅係啦。咁同時啦，咁其實我哋本身亦都因為個口碑唔錯啦，咁其實一啲既有嘅住戶咧都會做一啲叫做即係推廣嘅，咁我哋都組織翻一啲可能以老帶新嘅一啲獎勵，等佢哋更加積極咁第三方渠道咧就好快講啦，即係譬如話我哋會同一啲學校或者留學中介啦咁去做一啲合作。咁物業代理就最傳統噶啦，即係你其他都冇，咁你 last 最後一個方法你就揾物業代理幫你噶啦咁呢啲就係大概係呢啲嘅叫做宣傳方式啦。嗱，咁喺我哋中信啦，咁我哋要講多少少我哋中信嘅角色咁我哋會做啲咩工作去確保投資人嘅利益啦？點樣去對 DTN 做一個監察啦？咁首先啦，喺一個公司治理架構上面或者個管理架構上面啦，我哋中信嘅基金經理都會係，因為我哋已經係個 co-living 個基金係大股東，咁我哋都會派出
即係人員啦，去做翻 DTN 嘅董事啊。咁相關 DTN 嘅管理人員啦，都需要向我哋董事去匯報啦。啊，咁我哋又要即係 document 翻寫翻啲 report 啦。啊，咁而喺財務管控上咧，嗱、這、呢個比較重要，我覺得嚇，亦都係一個我哋嘅優勢嘅點啦，就係話誒，其實大家都會擔心呢啲二房東。市場上無論係家長啦，或者可能而家你投資人，大家聽緊都會擔心，喂，DTN 收咗我哋投資人啲錢啦，跟住又可能收咗學生嗰啲租金預付款啦，咁佢會唔會亂咁使㗎？或者唔知挪用或者攞去邊㗎？嚇，即係呢啲係好 legitimate 嘅 concern 嚟㗎。OK，咁我哋中信要點樣去有啲咩做去確保個資金安全咧？嚇？咁首先喺個 DTN 銀行帳戶上面啦，我哋會需要加翻我哋中信嘅財務人員去做授權啦。咁即係譬如實際營運上面咁出金就會需要雙方人員嘅一個授權啦。咁呢度亦都係即係其實我哋盡量就會貼近翻我哋證監會嘅一啲叫做流程或者管控嘅水平啦，去管控入邊啲資金啊，因為我哋本身作為券商啦，我哋中信亦都係一個券商啦。本身亦都係即係有好多客戶嘅資金都係存放喺我哋公司嘅銀行戶口啊。咁我哋都係有一半嘅流程係去確保客戶資產安全。咁我哋都希望將相應嘅一個叫做管理嘅水平啦，帶到落去 DT 下面嘅。咁另外啦，因為我哋本身係做金融機構啦，我哋喺一啲叫做 Treasury 上面啦，我哋亦都可以有呢啲辦法啦，點樣提高個收益？譬如話預收款，我哋一年收咗學生一年嘅租金啦，咁我哋可以將呢啲資金啦，就擺喺貨幣基金上面，去不斷去 generate 一個收益啦。咁去到可能 last day 啦，最後幾日啦，要交租俾業主啦，先將佢攞翻出嚟，再俾錢業主嚇。咁就係令到個現金流方面咧，其實啦呢度做得好嘅話咧，一年都可以為基金提升。即係3%咯，我諗嚇，即係嘅一個回報嘅嚇嘅，咁所以呢啲都係雖然係好細節嘅嘢，但係因為而家高息環境咧嚇，咁其實呢啲所有嘅我哋叫做精細化嘅管理啦，都係可以幫助到基金嘅表現。咁而喺實際運營上面啦，咁當然呢啲咧就主要係 DTN 嘅工作啦，因為我哋中信都係金融機構，就唔係話擅長。話喂，點樣管理學生租務呢啲我哋都唔識嘅。咁但係咧，我哋可以有一個背書啦，就係話呢個 DTN 嘅呢個租務嘅營運公司，其實佢背後係一個基金嘅一個股東，而背後亦都係證監會持牌嘅機構去做一個金融嘅監管。咁呢啲咧，其實就可以幫到 DTN 去對學生家長去叫做推廣嘅時候咧，大大加強呢方面嘅信心。咁另外方面啦，咁當呢個 DTN 其實佢客量增加嘅時候咧，咁都好多，譬如話客戶數據啊，或者係啲咩水電煤啊、租金啊，咁樣呢啲嘢咧，我哋都可以幫到，因為本身我哋券商就處理大量數據啦，呢啲都係我哋好擅長嘅事情嚟嘅。咁另外可能喺去招募一啲人員嘅時候啦，我哋都可以有啲去協助啦。因為譬如話係基金請人喎，咁我哋金融行業都有啲光環㗎嘛，咁相對可能一個租務公司請人喎。咁就會有容易一啲啦嚇，咁即係呢啲係比較係 peripheral 嘅，即係唔係話核心嘅嘢咧嚇。最核心嘅嘢一定係 DT 去做㗎啦。咁但係呢啲周邊少少，但係都重要嘅咧，我哋中信其實都會可以幫得到。咁我哋其實咧係都會有啲目標嘅嚇，有啲目標嘅就係話呢個叫中信啦，同埋 DTN 其實係兩個行業嘅一個專家。即係我哋中信就係金融行業嘅，我哋唔識租務，唔識裝修，電燈壞咗，我哋可能啲同事冇人識整嘅。OK 咁但係就係因為一個專業金融機構同埋一個專業嘅物業管理嘅營運商嘅結合咧，其實呢樣嘢市場上係難，其他嘅叫做行家啦其實係難有嘅咁我會形容呢個字咧，我就係話對呢啲參差不齊質素嘅質素參差不齊二房東咧，我哋叫降維打擊，因為我哋有一個咁樣嘅，我哋拉高咗個門檻啊，拉高咗條巴。大家即係客咧，我哋縱慣咗個客就係話，哇！啲客原來個 market 度有啲咁高質素嘅選擇嘅喎。
咁啲客就揀我哋咧，就唔會揀其他嗱，因為其實最大嗰個風險就係話，喂，即係嗰二房東都唔知佢啲錢，呢個係最大嘅風險㗎啦，係咪去咗邊嘅？會唔會交租俾業主嘅？會唔會我俾咗個租金二房東，跟住佢走佬嘅？呢啲係學生家長最擔心嘅問題嚟嘅。咁另外啦，其實即係將呢個層次再推高一啲嘅時候咧，就係話，當我哋做咗一個咁樣嘅品牌出嚟，咁提升咗個門檻，咁其他有啲行家咧，佢哋都會跟住去提升嘅。咁當其他成個行業啊，大家嗰個品質水平都提升咗嘅時候咧，咁其實市場啲客就識揀嘅啦，佢就唔會再去揾啲喂，好似又冇資質嘅喎，冇乜 brand 嘅喎，係又可能冇保障嘅喎，就唔會再揀嗰啲嘅。咁變咗咧，就少咗人俾人呃㗎啦，即係少咗人去揀嗰啲即係無良或者信譽唔好嘅。咁即係呢個我哋將自己叫做推高少少嗰個道德高地，就係話我哋都希望為香港即係出一分力啦，即係減低呢啲騙徒嘅成分，影響我哋香港嘅成分。即係我哋唔係直接做警察去保護香港，但係因為當我哋做到我哋呢一個有信譽品牌嘅一個學生宿舍營運商嘅時候，其實變相我哋就可以幫到呢件事，幫到香港。好啦，嗱，咁我哋咧講咗我哋好多基金啦，營運之後咧，咁啊介紹下我哋團隊先啦。嗱，首先呢個就係金融方面嘅一個合作方啦，就係話我哋投資經理就係中信證券及期貨管理及期貨有限公司，中信證券期貨有限公司。嗱，咁我哋公司其實聽名啦，大家都會知道就係話我哋傳統就係一個券商做證券同期貨業務嘅。咁但係咧，我哋近年咧會更加多就係會係發展呢個基金嘅管理嘅業務嘅。咁我哋公司所以我哋有12459號牌啦，證券期貨啊以及資產管理嘅業務嚇。咁所以今次其實就會係我哋資產管理部下面嘅一個項目嚟嘅。咁呢個基金咧就會由我自己啦，張家豪去一個主理啦。咁我本身就係喺股票、債券一啲傳統金融嘅一個產品上面就比較會有經驗啦。咁另外喺基金管理上面，因為之前都會有管理過一啲基金啦。咁所以就喺個基金嘅即係資產管理上面，對於證監會嘅呢啲要求啊、法規啊，咁我亦都係了解點樣去做。咁同時間中信嘅內部嗰啲營運，咁我亦都係有參與嘅。咁所以喺金融機構嘅營運上面，咁亦都係了解各樣證監嘅要求。咁跟住就簡單介紹下 DTN 啦，一陣間佢哋都會自己介紹啊。咁啊DTN 頭先一出都有講過啦。咁佢2017年就已經成立㗎啦，咁就已經經營咗呢個學生公寓啦，或者房屋租賃啦，呢個服務咧就好多年㗎啦。咁呢近2年啦，佢哋發展嘅規模就會快啲啦。咁就已經有超過80個床位、20個單位嘅。咁其實佢哋都仲有一兩間姊妹公司嘅，其實如果計埋姊妹公司嘅項目咧，其實係有幾十個單位嘅，有過百個床位嘅。咁因為當初就因為另外啲姊妹公司啲股權架構比較複雜啦，我哋就唔將佢納入個基金上面，係啦。好，咁跟住到創辦人就係吳偉雄先生啦，Ken 啦。咁Ken 咧，咁其實佢就係一位好有經驗嘅一個叫做生意嘅叫做營運嘅人士啦，即係佢係涉及咗好多唔同嘅生意嘅過去包括有土地開發、工業、建造業等等啦。咁所以就係話對於一門生意嘅方方面面，包括係譬如營運啊、財務啊、marketing 啊、風險啊等等咧，咁佢係有好多嘅經驗咁而家咧，其實除咗經營 DTN 之外，佢都仲有經營其他行業嘅公司嘅，包括科技啦同埋飲食業嘅。咁仲有啦。其實呢個項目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 party 咧，就係各位投資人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呢個基金如果係要行到出嚟，係要成功做到我哋嘅願景，做到一間受學生、家長、學校信賴同埋喜愛嘅香港宿舍品牌，其實我哋係需要一定唔少嘅資金
去擴張同埋擴展嘅。咁呢一樣嘢就亦都係我哋 Sinovich 啦同埋 DT 啦，就係缺少而係需要大家幫助嘅地方啊。咁所以有咗投資人你哋嘅資金 DT 嘅營運，然後我哋中信嘅金融方面嘅一個監管，我哋相信我哋就可以喺幾年之後成為一間香港係有啲名氣，而係內地學生家長都會係選擇同信賴我哋嘅香港品牌。即係呢個會係我哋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去成就嘅一個願景嚟嘅。嗱，咁目前咧，咁我哋就頭先講過22間都會遍佈即係港九新界唔同嘅一啲地方啦。咁其實我哋睇翻嚟緊啊，其實我哋擴展嘅空間啦，或者喺香港上面咧，都仲係好大好多，都需要好多嘅資金嘅需求嚇。譬如話左手邊呢啲就係有大學名銜嘅專上學院嚇，咁呢個喺 Google Map 上面佢哋一啲嘅分佈圖啦。其實呢個左邊就有12間啦。另外再加右邊呢度大概10幾間啦，其實 total 香港大概大家可以上翻教育局啊嗰啲網站睇翻廿幾間，我記得好似22定係28間嘅專上學院嘅啊。咁其實就係話想講咩咧？就係話喺一個學生宿舍，其實佢嘅發展上面咧，我哋而家仲有好大嘅一個空間可以去擴展。我當香港啦係一個版圖嘅話啊，咁我哋未來呢幾年就係希望去覆蓋呢個地方。OK，好嗱，咁咧嚟到呢個部分咧，就第一個部分啦，就係關於整個呢個基金嘅架構背景嚇，另外有啲細節啦嘅一個分享嘅。咁首先就好多謝大家嘅參與啦。嗱，咁呢個環節咧，我哋就如果嚟到呢度，大家有咩問題咧，都可以問嘅，問我啦，或者DTN 嘅創辦人 Ken 都喺度嘅。咁然後下一個環節咧，我哋都會 DTN 啦，佢都會有佢哋嘅presentation 啦，都會詳細少少介紹下佢哋現有嘅一啲嘅服務同埋嘅公司嘅。因為頭先喺我哋呢個基金嘅 debt 入邊啦，就都會係比較唔係話最詳盡啦，即係佔咗一個適中嘅部分啦。係啦，好。咁如果參加者係你可以直接開咪講又得，你喺個聊天室嗰度打字都冇問題嘅，係啦，睇下大家有冇問題。好唔緊要啊，嗱，咁大家一路可能有啲打緊或者諗緊嘅，咁我而家咧先準備下 DTN 嘅嗰個 PowerPoint。好嗱，咁大家可能暫時未有問題先。咁嗱，而家咧，咁我哋都有請啦 DTN 嘅創辦人啦，就係吳偉雄先生，咁就嚟同我哋 present 翻佢哋關於香港家嘅公司嘅一啲情況啊，好嘛？有請吳偉雄先生。係喺呢度，有 cam 有 cam 有 cam，係啊，OK，係啊，你可以同大家打個招呼，cam 喺呢度，係啦，有個位有。之後各位好，各位好。咁我就係DTN 嘅創辦人啦。咁我哋公司咧主力咧都係而家做緊呢個由國內落嚟香港啊，或者有啲其他國家嚟香港讀書嘅學生。咁當然有可能東南亞都有啲學生啊。咁但係大部分咧都會係國內落嚟香港讀嘅學生多啦。咁佢可能係有研究生啦，有碩士博士咁都會有嘅，或者本科學生都會有嘅。咁而家眼前我哋見到咧，我哋都會係有呢個中學生啦，
咁因為有啲中學生咧都會嚟香港咧，就會係留低喺香港讀書嘅。例如有好多係讀嗰啲咁嘅專上學院啊，佢哋準備喺香港讀2年，或者有啲再中學生嗰啲咧嚟香港讀完個課程咧，就會考 DSE 啊，準備去上大學。即係而家香港個走勢就係話變咗就係一個學校之都，呢個亦都係香港政府一個策略嚟嘅。咁變咗就係話，而同時間好多大學咧，佢哋依家咧就亦都將呢個學位咧係將佢嗰個收容學生個數額咧係增加1倍嘅。之前咧係20%嘅，而家批出嚟咧係香港嘅所有大學咧部分咧佢就已經可以配合到咧，就係今年會升到40%。咁即係喺嗰個數目嚟講咧，就係翻倍嘅空間咧，可以俾呢啲嚟香港留學嘅學生啦。咁所以可以好肯定嘅就係個市場咧係會即時咧就係會有好多個學生會湧嚟香港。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亦同時間我頭先嘉豪所提及啦，有一啲做得唔好嘅我哋即係呢個咁嘅學生宿舍嘅公司咧，佢哋而家都會令到啲好多學生咧係會有蒙受損失或者係一個困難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喺呢個咁嘅市場，我哋能夠做到一個質量啊，以及嗰個數量，我哋令到人哋有信心咧，呢個就係我而家眼前見到嘅市場啦。咁喺呢個我簡單可以介紹一下我哋公司啦。咁我哋之前2017年開始已經開始就做呢個學生宿舍啦。咁一路咁樣累積落去，去到做到依家咧，我哋覺得咧已經係一個好合適嘅時間啊，無論經驗啊，同埋一個市場觸覺啊，喺國內裏面攞到學生嗰個源頭學生源啦，我哋叫做學生源頭啦，我哋都有一定嘅接觸同埋一個基礎喺度。咁亦都係國內好多升學嘅公司咧，佢哋對我哋嘅信心亦都非常之大，亦都話好確定嘅一樣嘢就係話會好支持我哋今次嘅拓展嘅。咁喺呢件事當中咧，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決定咧今年咧我哋會喺呢個香港咧係會大量去製造一啲房間啦。因為我哋有貨源啦，所謂嘅有家喺呢度。咁有個房源喺度咧，我哋就開始可以招募其他嘅學生嚟到香港啦。咁我哋而家基於我哋嗰個經驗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今年咧係港九新界咧，我哋都會再加房源嘅。咁主力今年我哋會係一棟大廈去做，因為之前我哋一路做咧，好似你見到頭先我哋嘅版圖咧，就係譬如大埔教育學院嘅，即係教大嘅。咁我教大嗰邊就會喺大埔嗰啲咁嘅大埔中心啊，譬如話喺新大廣場啊附近，因為比較接近嗰個教大。咁譬如話中大，我哋就喺附近啦，譬如話喺沙田啊火炭附近啦。咁城大啊，我哋就會喺九龍塘啊，或者浸大，我哋喺天馬苑附近啊一路嘅地方。咁譬如嶺大啦，就去到屯門，我哋都有單位。咁我哋就變咗係每一個地方大學嘅附近，我哋都有單位喺度。而今年嘅主力發展就會係成棟大廈啦。成棟大廈嘅好處就係喺管理上面咧，我哋會更加減省成本，同埋可以更加快速去營運。咁所以呢個今年我哋嘅動向主力都係，而頭先我哋見到個圖片啦，就係我哋有好紀律嘅大廈，我哋都洽談當中㗎啦已經。咁好啦，咁而家眼見到呢一個 page 咧，就係我哋公司嘅office 啦，我哋就見客啦。譬如有好多家長嚟到，都會嚟到我哋嘅 office 同我哋傾下佢哋嘅要求啊，佢哋嘅需要。咁我哋就會喺呢度會洽談個客戶噶啦。咁跟住就係話，我哋核心業務都係講緊就係做過呢個房間啦。咁我哋成件事就係話，我哋每一個單位翻到嚟，我哋都會去執改個單位裏面嘅，咁就能夠做到成件事。成個單位都係學生需要，佢哋要求知道，我哋會好清楚佢哋需要嘅地方。咁例如落地少少，譬如佢哋嚟到香港，佢哋冇嗰啲插頭或者電嗰啲插頭，佢哋係唔啱香港用嘅啲電器，譬如充電器啊、電腦嗰樣嘢都唔啱香港用。我哋會配置好晒嗰啲佢哋需要嘅嘢啦。咁譬如又話，佢哋嚟到香港係一啲嚟到香港佢哋床啊、寢具啦，咁我哋會配好晒俾佢，變咗佢哋可以嚟到就係帶住個行李篋，帶住佢哋自己要嘅衫褲，佢哋嚟到就可以即刻入住。咁正如頭先所提及過啦，我哋需要就係話行緊嘅地方，我哋而家跟住今年我哋嘅發展就係，我哋會喺深圳同埋廣州咧，我哋都會有辦設呢個寫字樓啦，去展廳嚟嘅，其實係一個長期嘅展廳。
就係俾到學生嚟到家長嚟到我哋個地方喺國內嘅地方點裏面咧，佢哋就已經即刻可以睇到我哋嘅樣板房。即係例如我哋個單位裏面，因為我哋已經知道晒我哋嘅規劃同埋香港嗰啲單位嗰啲房間嘅尺寸啦。其實佢哋最唔清楚嘅就係究竟香港啲房同佢哋國內嗰啲設計係點樣咧？變咗我哋就會喺呢度展示俾嗰啲家長睇到啦。咁因為佢哋國內住嘅地方畢竟比香港大嘅，說實話，咁佢哋會有一個好想睇現實嘅情況係點樣，會令到佢哋更有信心，而即刻可以去決定一個佢嚟緊升學嘅住宿嘅地方咯。咁好重點嘅就係因為咁多年嘅經驗啦，我哋變咗我哋對呢個學生同埋家長嘅要求，我哋係好清楚，變咗就係佢哋會好信賴我哋，同埋根據我哋咁多年嘅經驗咧，好多家長其實或者嗰啲學生都好啦，佢哋讀完咧之後咧，佢哋其實都好多都係師姐師兄就會到佢完咗個學期之後咧，佢哋會介紹翻嗰啲師弟師妹啊，去承接嗰個單位嘅。咁所以點解我哋嘅房嘅要求數量係不停升、不停咁升緊？咁喺我哋揀選房間當中咧，我哋其實係好緊要一樣嘢啦。當然係嗰個價錢啦，同埋個房間嘅質素啦。咁位置啦，因為好多學生其實佢哋都係要求咧近學校嘅，比較近嘅學校嘅。咁同埋亦都需要近呢個交通方便啦。咁就不至於我哋唔係話攞啲好山區嘅去房間啊。我哋通常都會揀選一啲咧比較近交通啊，同埋一個咁嘅近距離學校附近嘅區域嘅。咁例如一啲佢哋住咗入房之後咧，我哋係點樣管理咧？咁譬如話佢有啲地方，畢竟單位裏面會有時有啲地方咧係會毀壞或者損壞咗之後咧，我哋係能夠即時做到，因為我哋公司已經係有呢個團隊喺度啦，係維修嘅團隊啦。咁即時可以做到啲維修啊，無論電燈啊，無論水啊，無論一啲家具啊，我哋喺個貨倉裏面，我哋已經有晒所有家具設施係擺晒喺個貨倉度，係隨時可以同佢哋更換啊。咁變咗佢哋咧嚟到咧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嘅就係話，佢入到嚟住嘅地方就係要乜嘢都唔使佢哋諗，好似住酒店咁樣。咁佢哋就會留低一個好好嘅生活嘅經驗咯。咁佢哋通常我哋嘅學生嚟講咧，佢哋住到一個地方咧，譬如話特別佢哋會唔適應，因為我哋啲學生好多都係北方嘅，南方啊有一部分，但係北方係好多嘅。佢哋嘅天氣同埋我哋香港嘅天氣其實有好大嘅差別嘅。咁我哋會話俾佢哋聽喺香港要注意啲乜嘢啦，譬如你潮濕嘅地方啊，要通風啦，如果唔係香港就會發霉啦。喺北方係唔會嘅，係唔會有呢啲咁嘅事情發生嘅。咁我哋喺呢啲咁嘅地方咧，我哋全部都做得好好。咁例如好似而家你見到房，而家圖片呢啲咁嘅房間咧，都係我哋提供嘅設計個模式嘅效果咯。咁變咗啲學生見到都會好舒服嘅。咁例如呢啲房都係我哋而家現成提供緊俾我哋學生嘅房型嚟嘅，係實場願景嚟嘅。咁譬如好似你右手邊呢啲咁嘅係一啲上下格床啦。咁有啲學生係需要係會揀選呢個上下格床嘅。咁佢哋呢啲上下格床點解咧？因為佢哋嚟嗰陣時已經係兩個認識嘅，佢哋會中意揀翻兩個學生係同一間房啦。咁譬如左手邊嗰啲就係我哋而家現提供緊俾學生嗰啲房，中間嗰啲亦都係。咁中間嗰個我記得呢個係大埔中心嚟嘅。咁另外左手邊呢個就係呢個大圍嘅呢個柏傲莊啊。咁就變咗呢啲就係我哋見到我哋而家現場實景，我哋提供緊啲房源俾啲學生。咁佢哋就有一個要求簡潔同埋一個舒適嘅環境，咁佢哋就讀書會讀得好開心。咁好似嚟緊我哋嘅裝修嘅用料啊，各樣設施咧，其實咧國內嘅學生要求都好精心嘅。咁譬如話一啲咁嘅我哋嘅裝修啦，我哋需要一啲完全係冇甲醛嘅要求嘅，譬如油漆啊各樣嘢，我哋都係完全要投入一啲比較高質素嘅用料啦。咁佢哋其實國內嘅學生其實嗰啲家長咧，佢哋都好注意呢啲地方嘅。咁有啲基本嘅設施啦，譬如洗衣機啊、冰箱啊、冷氣機啊，咁同埋一啲乾衣機啊。因為香港好多單位咧即係晾晒衣服嘅地方都係欠奉嘅。咁呢啲咁嘅乾衣機，我哋都必須要提供。咁你喺一個環境裏面咧，當中我哋咧譬如話嗰啲咁嘅衛生清潔啊，我哋會提供衛生清潔嘅服務啦，即係間房間
因為佢哋讀書比較繁忙啦，咁變咗我哋會提供埋一啲咁嘅清潔嘅服務俾我哋室內裏面嘅學生使用啦。咁啊，例如防火設備啊，我哋都會提供晒喺個屋裏面。因為咧好多國內嘅學生其實說實話，佢哋咧不嬲都係被照顧嘅多嘅，所以咧我哋嘅心態咧係必須要抱住一個咧完全照顧晒佢哋未諗到嘅地方。咁個家長就基於呢樣嘢咧，好多嘅口碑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正如頭先我所講啦，我哋啲單位佈置嘅地方啦，譬如嶺南大學，我哋做喺屯門啊，嗰啲蝶恩亭啊，雲山莊啊嗰邊啦。另外就較大咧就喺大埔嘅附近嘅，中大咧我哋就會係喺呢個火炭啊、沙田啊、大圍呢個位置。浸會咧我哋就會喺天馬苑啊，同埋呢個慈雲山嗰邊咧。咁啊，城大就喺有一居，我哋嘅單位就會喺有一居啊，比較接近城大，佢哋行翻去就已經翻到學校。科技大學嗰邊咧，我哋嘅單位就喺將軍澳嗰邊嘅。咁啊，因為將軍澳已經係最近科大㗎啦。咁所以咧，通常咧，我哋就集於喺將軍澳啊，譬如海怡豪苑啊、大埔城啊咁嗰啲位置啦。理工大學就喺尖沙咀黃埔花園啊，嗰個尖沙咀嗰個尖東嗰邊區域啦，同埋另外一個理工大學個附近嘅就係個海濱南岸嗰邊咧，我哋都會有單位喺度噶啦。咁港島區就會係視乎係西營盤啊，同埋香港站附近嘅單位。咁呢個就係我哋依家現時我哋嘅現有嘅單位分佈喺各大大學附近。咁跟住嚟緊嘅咧，因為好似正如頭先所講咧，好多嗰啲專上學院咧，其實都已經開始好多學生嚟香港，一路都係比較少人去照顧或者提供一啲宿舍俾佢哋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今年我哋會加插多少少係take care 埋呢班咁嘅學生。咁當然亦都會重點會喺九龍區同埋港島區咧，亦都會提供兩棟大廈啦。喺我哋而家眼前嘅目標就去負責去接收或者接受呢班咁嘅大學生同埋一啲中學生入住我哋嘅單位裏邊嘅。重點都係交通同埋鄰近要有飲食嘅設施咯。咁如果我哋嘅提供嘅中學生咧，就會係我哋會有承包埋嗰個飲食嘅。咁因為佢哋家長會唔喺度啦，佢哋會比較關注佢哋飲食嘅各樣嘅條件啦。咁呢方面我哋亦都會完善咁提供俾佢哋嘅。咁喺當中我哋提供我哋嘅設施裏面啦，其實即係要講係好多範疇要做嘅。譬如話你 WiFi 啊，上網嘅速度啊，佢哋嘅要求係好高嘅。咁啊，譬如你一啲出入門啊嗰啲咁嘅地址鎖啊，有冇記錄啊？咁例如清潔啊、行李嘅寄存啊，咁啊佢哋搬地方啊、搬嘢有陣時落嚟嗰陣時，好大量嘅行李啊，或者完成咗嗰個學業啦，咁佢哋搬走，我哋亦都會協助佢哋啦。咁喺屋苑附近嘅設施，我哋亦都需要考慮噶。譬如話你嗰個好多學生係比較中意有嗰個屋苑啊，又提供到健身啊，甚至乎泳池啊呢啲咁嘅研修學習讀書嘅地方啊、自修室啊，各樣嘢呢啲增值服務設施，我哋都必須要考慮噶嚇。咁安全保障方面，我哋一定全力去監控佢哋啦。因為有啲咩安全嘅地方，我哋會提醒佢哋啦。有啲乜嘢天氣凍啦，我哋會提前通知佢哋啦。嗰段時間有啲咩地方我哋需要特別喺香港發生嘅事，咁我哋都會隨時要不停咁有信息俾佢哋咯。咁啊有陣時我哋會聯絡下佢哋啊，呢輪情況生活得點啊？有冇啲乜嘢欠缺啊？有啲咩需要更換啊？咁各樣嘅設施其實係不停嘅，有一個保姆咁嘅狀態對住呢就咁啊！呢批嚟我哋個學生咧，其實都係我哋嘅客戶啦。咁變咗我哋同家長亦都會緊密聯繫啦。有好多家長都成日都會微信我哋啦，究竟個小朋友生活成點啊？我哋都會有一啲資訊會俾翻佢哋嘅。最重點一樣嘢，我哋俾到家長嘅信心就係，我哋每一個學生我哋都話俾佢聽，我哋都會俾一個專線佢嘅，佢24小時可以打俾我哋。例如佢冇鎖匙入屋。例如佢去到一地方，啱啱跌咗銀包，我哋都會有專車即刻出去迎接佢啦。咁當然呢度亦都會向學生收翻少少嘅費用嘅。咁啊，呢個就係我哋一路營運而重點嘅就係提供到呢隻咁嘅服務先至係最重要咯。咁客戶滿意度我哋其實好彩嘅，亦都因為我哋好有心去做咧，好多學生對我哋嘅評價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正如我哋之前嗰個記錄啦，其實我哋嘅出租率係
103%嘅，我記得佢係點解會100幾入住率咧？重點係因為咧，我哋有陣時咧啲房唔夠，住滿晒咧，咁但係有學生仍然介紹啲學生嚟，係叫我哋幫手，咁我哋會點做咧？我哋就會同啲行家就攞一啲房，咁變咗就係話嗰個房本身嗰啲單位本身唔係我哋嘅，但係我哋都會同佢哋事後再承租翻佢啲單位去擺我哋嘅學生落嚟咯。呢個就係我哋做得比較真係幾有信心嘅事嚟嘅，就基於我哋嘅服務啦，同埋我哋嗰個質素做得好，就可以做到一個品牌出嚟咯。咁嚟呢啲我哋呢啲咁嘅小紅書啦，我哋自己公司嘅小紅書啦，咁我哋會擺晒上去啦。咁有好多學生咧都係睇到我哋小紅書啊，咁跟住就會去 view 我哋啲單位啊，直接同我哋公司嘅同事啦，去約看房啊、睇房啊，或同埋去落訂啊、簽合約啊嗰樣嘢咯。咁但係今年我哋嘅目標就係希望我哋會再打入多少少嘅，因為我哋現時嗰個即係收學生嗰個方向咧，係通過小紅書啊，譬如一啲其他嗰啲咩微信啊。咁但係我哋今年如果我哋係要再發展落去咧，我哋會加入呢啲咁嘅小程式啊，咁啊，同埋一啲再同一啲升學嘅大公司咧，我哋會直接同佢對口噶啦。咁就呢個就我哋今年會點解會想喺深圳或者廣州會有2個點，目的就係可以更直接地同上面更加緊密嘅溝通咯。咁呢啲係一啲真實嘅，我哋啲學生其實唔止咁多，我哋仲有好多。咁佢哋譬如好多謝我哋啊，又有啲乜嘢情況啊，什麼唔方便啊，什麼做得好唔好啊？點樣佢哋都會好直接會同我哋不停咁溝通嘅，因為我哋係長期係有人係等緊佢哋嘅 message，令到佢哋咧感覺到我哋係永遠都喺佢隔離啊。咁有啲咩需要啊，或者特別幫忙啊，咁佢哋都係可以即時同我哋講。咁就基於呢樣嘢，我哋好有信心，我哋嘅學生係只會越嚟越多，同埋我哋只會越嚟越好嘅。咁未來發展計劃，我哋都係希望做大呢個容量啦，增加多啲嘅房源啦，同埋我哋會再套入一套呢個智能管理啦。因為呢套系統咧，我哋需要係一個比較龐大嘅數據庫啦。咁我哋就會向呢個方案發展啦。預計後或者同一啲國際性嘅教育機構合作啊，多同啲學生再嘗試搞多啲活動，同佢哋一齊去參與一啲其他嘅事情啦，令到佢哋覺得喺呢度同我哋用我哋嘅服務咧係更加增值嘅。咁啊，呢個就係我哋公司個品牌啦，香港家啦，亦都係我哋公司 DTN Limited。而家今時今日我哋想繼續向呢個方向發展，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同埋如果有啲乜嘢疑問咧，隨時可以同我哋聯絡嘅。好，咁啊，基本上我哋公司就有個發展方向，同埋我哋現有市場個情況，同埋我哋嘅定位都會喺呢個位置。咁啊，好多謝到各位嘅時間啦，亦都係可以多謝各位嘅支持。好吧，多謝晒各位。好，好啊，多謝阿 Ken 先。咁咧，啱啱我都見到有呢個投資人啦，咁佢哋有啲疑問嘅，係啊，咁我哋都睇下我或者阿 Ken，我係咪可以解答到先？哇，咁我而家開翻嗰個，我開翻呢個 PowerPoint 先啦。呢個 PowerPoint 其實咧有人都有啲預備咗 Q&A 嘅，但係答咗投資人嗰個，sorry，應該係咁樣咁，OK，好，咁啊，睇翻投資人有問題啦，就係話 DT 如何安排業主建立及同意 DT 代理學生租賃業務？咁喺呢度咧，基本上我哋有2個方法嘅。首先第一個啦，我哋有啲咁嘅舊業主啦，咁佢哋咧有個好好嘅地方，佢哋知道啦。當然啦，其實業主嘅角度咧就係話，你交租啊嘢啊做得好唔好啦？咁我哋經常性同啲業主咧係聯繫嘅，即係正如話簡單講交租之餘，我哋有一個同事咧係長期同佢嗰個業主問下佢有啲 update 佢嘅單位嘅資料啊，個情況嘅狀態啊，有啲咩需要維修啊，而我哋提供咗個維修服務啊，係冇收業主錢啊，又例如話係
我哋喺個合約簽嘅當中咧，我哋其實第一日已經好坦誠咁同業主講，我哋係會分租嘅。咁而業主亦都因為基於我哋嘅都有咁多個 reference 喺度啦，我哋都會坦誠咁話俾佢聽，我哋會做到幾好，幾個情況係點樣。咁佢哋咧都會好確信，好多業主而家都會係咧，佢自己有另外多個單位，佢都會話俾我聽，喂，DT 啊，你哋要唔要埋多呢個單位？我哋有好多某幾個單位都係業主再放俾我哋，或者佢哋啲朋友介紹佢啲朋友啲單位交俾我哋去管理。所以佢哋其實依家做到落去咧，就係佢哋都好確信我哋，都好相信我哋。正如我哋就算有啲租約完咗，我哋再續租咧，有啲唔加租啦，有啲象徵式加300、加500，都正係發生緊嘅。咁我哋會好公開地、好公正地話俾業主聽，而家我哋做緊嘅公司係點樣。咁變咗佢哋見到我哋嘅信心，行咗咁多年，照顧啲學生個效果幾好，咁佢哋係完全冇擔憂過我哋承租佢哋嘅單位去做呢個咁嘅業務嘅咯。仲係乜？好啊，唔該阿 Ken，睇下答唔答到呢位投資者嘅問題。咁啊，睇下其他投資者仲有冇其他問題啦。咁我呢度咧亦都俾大家去分享翻俾大家啦。之前咧我哋有其他環節咧都有其他投資者，咁佢哋可能有問嗰啲問題嘅，咁今日亦都準備埋俾大家啦。咁譬如話第一條，咁有投資者就問過嘅，點解即係我哋一路講都係話做學生宿舍，咁點解個基金又唔叫學生宿舍基金咧？點解要叫一個叫做共居宿舍基金啊？咁其實個原因就係咁樣嘅。咁當初我哋考慮設計個名字嘅時候咧，我哋就考慮到一個情況就係話，雖然我哋主力係學生，咁但係如果啲學生畢業之後，咁佢繼續喺度留港工作，繼續住嘅時候，咁佢咪唔係學生咯？咁我哋咪唔係租緊啲學生咯？咁我哋就唔想即係可能又變咗誤導啊，或者係啲嘢唔清楚，咁我哋就不如就寫個名就闊啲啦，就闊啲啦，即係其實主力嘅學生，但係其實咩人我哋都歡迎嘅嚇。咁甚至我哋其實基金亦都呢個遠少少啦嚇，係有可能其實關於一啲外來勞工嘅宿舍項目，其實都可能會參與嘅嚇。咁所以我哋係一個即係個名就靈活啲啦，簡單啲講，OK 嚇。好，咁跟住第二條問題就係話基金點解要收購 DT Inc 去做個營運主體？即係有朋友可能會問嘅，咦，點解唔 DT Inc 就自己點解唔基金就自己去同業主簽租約啊，或者去同學生簽租約啊咁去做啊？咁其實咧如果你個答案最直接嘅答法咧，就係話本身成立個基金個目的就係為咗投資 DT Inc 嘅。就係為咗投啲 DTA，就唔係話雖然 ultimately 都係話做學生宿舍呢一個叫做嘅工作咁因為頭先都 present 過俾大家睇，就係話股東 structure 定係話 LPF，即係有限合夥基金嘅 structure 咁但係其實個原本嘅主旨就係為咗要投資落 DTN 佢哋呢個團隊啦，同埋佢哋建立佢哋已經有。即係唔係就係租約噶嘛？其實一間公司唔係就係講租約嘅，即係頭先都講，譬如話同業主建立關係啊、宣傳嘅團隊譬如話啲小紅書嘅營運，咁其實呢啲都係一間公司嘅無形資產啦，咁都係繼續係叫做令到一間公司佢喺租務服務上面係叫做可以獲得收益，就唔係話純粹簽咗個租約就會有收益咁簡單。OK，係啦，好，咁跟住第三條就係話。基金收購 DTN 嘅收購價係咪會影響投資人嘅回報咧？係會嘅，係會嘅。假如個收購價係太高嘅話咧，咁係有機會令到投資人咧就攞唔到即係10% 嘅回報啊！即係如果買得好貴好貴，哇咁其實你賺嗰個回報都唔夠俾嗰個即係可能個回報係100萬，但係你可能1000萬2000萬買翻嚟，咁你好明顯就 generate 唔翻個 return 啦咁所以我哋投資經理我哋個工作啦，我哋就會確保翻個收購價喺一個合理嘅範圍，唔會影響到投資人攞到呢個10% 嘅回報咁呢個就可以睇翻之前財務測算營運策略嗰個部分係啦。
咁亦都另一方面去講嘅，假設我哋話買得好平啦，阿 Ken 佢話免費送過嚟啦，咁係咪就我哋係咪要揼佢心口，揼到越低越好咧？咁其實揼低啲咧都冇乜意思嘅，係啦，因為其實投資人每年個回報固定都係10%嘅啫，每年嘅回報10%啊，咁所以喺我哋中信嘅角色入邊啦，我哋就係即係要。即係好似一個中間人，或者係一個公平裁判，或者又未知裁判嘅，就係反正我哋嗰個做法咧，就係話要做一個合情合理嘅一個作價嚇，唔盡量唔會係話偏好邊一方咁樣咯。好，咁樣點樣確保 DTN 收購之後係正常運作咧？嚇，咁投資者可能會擔心，咦？喂，佢而家就話賺緊呢啲錢啫，之後係咪真係會繼續順利運作㗎？嚇，咁呢啲擔心咧係啱嘅，係需要考慮嘅。咁我哋中信咧亦都有考慮到呢個方面。咁所以咧，我哋喺簽收購協議嘅時候啦，都會同原有股東即係阿 Ken 啦，咁去做翻一啲限制性嘅條款嘅。即係譬如話佢哋嘅管理團隊要續任，佢哋嘅即係無形資產當然都繼續喺 DT 入邊啦。咁譬如話佢哋唔可以做一啲競爭性嘅新做一啲競爭性嘅項目，即係譬如話頭先都有提過，佢哋有啲姊妹公司，咁佢哋姊妹公司嘅項目可能喺第二間原本係而家係啲姊妹公司嘅，咁完咗個租約之後啦，就唔可以再喺嗰度繼續啦，咁可能就要需要就係移到去 DTN 嗰度繼續啦。咁啊納入基金呢方面啦，即係我哋會做翻呢啲咁嘅限制性嘅條款啦，咁啊確保個經營團隊啦就會係一心二意去為即係 DTN 我哋一個品牌去做嘅，因為其實你做幾個 brand 都冇意義嘅，即係你啲力打散晒咧，其實係做唔到一個有質素，因為我哋個願景就係話要做一個家長學生信賴嘅一個香港嘅學生嘅住宿嘅品牌，咁你要做一個我叫大啲嘅，即係大嘅事啦，或者一個咁美好嘅願景，其實一定係要專心全心全意去做嘅。咁啊唔會話開幾間整幾間咁樣呢啲咁嘅租賃公司打散晒去做，咁樣就冇咗嗰個意思㗎啦。咁所以呢啲喺無論我係中信方面啦，或者係阿 Ken 創辦人方面啦，大家都係有共同嘅呢個願景同埋目標喺度嘅。好，咁樣跟住就係話回報上面嗱，咁回報上面頭先都做過啲財務測算啦。咁其實投資人就會問點係咪基金係咪有足夠嘅收入去派俾投資人啊？嗱，咁派俾投資人就每年10%嘅。咁如果我哋簡單數學嚟講啦，每個單間呢個毛利率咧就大概30到40%啊。咁呢個中間咧其實都有20幾30%嘅空間係作為營運成本。係去扣除即係人員啦，主要係人員成本啦。呢度當中係因為你無論係請啲人員負責 marketing 也好，負責管理維修也好，都係啲人員成本啦嚇。咁完全係即係有足夠嘅空間啦嚇。咁如果財務測算咧，就可以睇翻頭先嗰個細緻嘅部分啦。咁 Q6呢個就會係話基金係咪保本同埋一定每年有10%啦？咁答案就唔係嘅，所有投資都有風險啦嚇。咁但係即係喺所有投資都有風險底下，咁我哋覺得呢個基金個風險同回報都係有一個值得吸引嘅地方嘅嚇。咁大家都要睇翻相關基金嘅風險嘅提示啦。咁呢啲都係證監會嘅要求啦，係啦。好，咁喺贖回方面，咁投資者會問可以攞翻幾多錢啦？咁其實頭先咧，我哋都有一個叫贖回嘅，有3個例子嘅。咁呢度都好快講一講，就係話其實如果投資者投咗100萬，正常情況底下，佢每年攞到10% 嘅派息，咁然後當佢要退回本金嘅時候咧，佢就會攞翻100萬嘅。咁啊，所以本金年啲派息啦，咁2年就會攞翻120萬啦。咁一啲再細緻啲嘢啦，就譬如話投資人就問啦，喂咁係幾年派幾時派息㗎？1年派一次定係點樣派啊？或者係邊一日派啊？咁咧係有定咗一個日子嘅，都係清清楚楚嘅。咁基金咧就每年每年6月30號同10月31號就會去即係計翻應得嘅分派金額啦。咁如果唔夠6個月嘅，咁啲我都要按翻月份計啦。咁就會喺30日之內作出分派嘅，即係簡單啲講，譬如我哋中信或者基金嗰個行政人員、行政管理嘅
佢哋埋數啦，即係好似會計咁樣埋咗條數，計翻條數之後，咁我哋計到哦盈利幾多，咁我哋應該要派幾多嚇，咁我哋就盡快就會派翻俾投資者㗎啦嚇，即係年結之後、月結半年結之後，6月30號同10月31號。好，咦，好似仲有冇問題咧？哦，呢個係啱啱投資者講個 comment 嚟嘅啫。好。好嗱，咁而家最後就睇下有冇其他問題啦。如果冇咧，咁我哋今日嘅投資分享會啦，就嚟到呢度。咁今日首先都好多謝各位投資者嘅一個參與啦。咁我哋其實由一開始到依家都個幾鐘嘅時間，好2個鐘啦，差唔多嚇。好感謝大家嘅耐心。咁希望今日咧令到各位投資者都對我哋 Co-Living 啦同埋 DT Inc 啦有一個幾深入嘅了解啊。咁有後續，譬如話有啲咩文件或者基金嘅資料想係要索取嘅，咁係可以聯絡我哋嘅呢一個email。asset.management@sinovishhk.com 咁去問我哋去索取翻相關嘅資料，咁希望大家可以喺考慮完各種嘅自己嘅情況底下啦，可以同我哋一齊成為我哋基金嘅投資者，同我哋一齊去建立呢一個香港第一間嘅一個金融同埋實體相結合嘅宿舍品牌。多謝大家。